大家好，咁我之前其實都講過下，其實我以前都試過揸私家車噶，不過後尾覺得唔抵，所以先至冇揸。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自己由擁有第一部汽車到後尾買咗架車嘅故事，好似好多嘅細路一樣。其實我好細個就已經好鍾意車，如果唔係啲 Tomica 車就唔會賣咗咁多年，仲咁好賣啦。我第一架車係大概出咗嚟做嘢4年嘅時候買噶。嗰陣時，好多身邊嘅朋友都叫我買二手車，個心態都係話新手上路，唔多唔少都有機會刮花架車。咁嗰陣時，我就揾咗個有揸車嘅朋友，去咗長沙灣嘅一個二手車市場揀車。咁賣車嗰個哥仔就當時好客氣啊，又同我講叫我試車，同埋可以攞架車上架驗車，又話驗到有乜嘢事可以俾翻按金我。講到呢度，大家都估到跟住落去實係俾人呃噶啦。咁我就去咗將架車攞咗去驗。結果架車估計應該係撞過嘅，啲細眉細眼嘢就算啦，最大鑊就係車頭嗰陣係燒過焊。咁當時我梗係話唔要嗰架車啦，但係個二手車場嘅負責人即刻反臉不認人，就話佢搵人幫我試車，點都要收翻啲按金做人工喎。簡單嚟講，佢哋嘅講嘅內容一啲都唔重要，佢哋搵幾個大漢圍住你，就已經係佢想講嘅內容啦。呢個經驗令到我決心去買一部新車。作為一個膽小鬼，亦都嘗試說服自己，新車好似保護性會好啲呢。再加上鬼叫自己對啲車又唔熟啦，對啲車行就更加唔知邊間係正規啦。就係咁，我就好豪氣咁樣去咗萬事得買我第一架嘅車。當時我記得都係買入門嘅細車，大概12萬左右。出嚟做嘢做咗4年嘅我嚟講，其實已經係成副身家。咁但係千金難買心頭好。我仲記得嗰陣時真係好興奮啊！我仲記得架車要等1個月先至可以俾到我。呢段時間我冇白過，架車未到，我已經周圍去揾架車嘅裝飾。結果我到咗收車嗰日，我仲放咗半日假去迎接呢架車。以出嚟做咗幾年社畜嘅我嚟講，親自感受到嗰份奢華感，竟然有人揸架車嚟俾我。第一次走上司機位嗰陣，真皮嘅味撲鼻而嚟，嗰種興奮真係好難形容。嗰日我就同時接佢哋放工，亦都第一次體會放工嘅時候紅隧帶俾我嘅震撼。好彩大概玩咗幾個鐘嘅車係完好無缺嘅。之後基本上差唔多一有時間就會揸架車出去，就算我去買餸或者買少少嘢，我都會揸架車出去。咁亦都開始咗我揸10幾年嘅日子。要養一架車，第一件事當然係要諗掂個車位啦。作為第一次擁有一架汽車，呢件事其實係一個雞同雞蛋嘅問題。你唔會首先租咗個車位先至去買車，但係相反，如果你去買咗車先至去租車位，其實係會有機會租唔到車位噶。再加上嗰陣時我唔係住乜嘢屋苑，要揾一個附近嘅車位，其實亦都唔係咁易。咁當時由我買架車到架車送嚟嗰1個月，我就周圍咁樣喺屋企附近揾車位。結果我最後只可以揾到一個離開我屋企要15分鐘步行距離嘅停車場。其實而家諗翻嚟，要行15分鐘先可以去到架車，其實揸架車係為乜？咁不過當時由於太過興奮，都唔諗得咁多啦。咁稍後我都講下呢10幾年嚟揸車嘅心態有乜嘢唔同咗，同埋一啲揸車咁多年嘅有趣經驗，同大家分享。